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今日嚟睇一間係三鄉雅居樂萬象郡二期嘅一間133方嘅4房2衛。呢個房咧喺9樓，然之後朝向係朝西北嘅。我哋依家可以睇到，我哋身處喺萬象郡二期嘅4棟1座同埋4棟2座呢度，可以睇到成個屋苑個花園係非常之大嘅。上面呢間4房咧係全新裝修，未入住過嘅。咁佢就西北朝向啦，但係都係望遠景嘅。我哋依家上去屋苑睇下。我哋依家嚟到咗呢個9樓。嗱，你睇下萬象郡2903。咁一入嚟嘅話就可以睇到你成個客廳係貫穿晒嘅，封咗個陽台，咁佢空間感就會特別強。130幾方4房。呢個就廚房啦。咁呢個位置嘅話，放個4門嘅冰箱係完全冇問題嘅，都成米闊啊！廚房就細咗啲啦。嗰個一體式嘅洗手盤，呢個比較方便，呢個實用啲嘅呢個。抽油煙機啊，同埋煤氣灶啊都有啊。呢個係天然氣嘅小 K 嚟嘅。呢個位置呢，就只能夠擺晾衫啊、擺熱水器啊、洗衣機啊呢個位。呢邊呢，因為風比較爽，呢個係西南向。OK，咁我哋嚟到餐廳位，餐邊櫃都做好晒。餐廳位嘅話就得4個位。客廳，我哋睇下個景先。你睇下呢個景幾靚。呢個朝向會差少少，呢個西北朝向嚟嘅，但係望別墅景都幾好嘅呢個。下邊啲綠化同埋嗰啲小區嘅環境啊都 OK 嘅。呢個業主裝修得好有品味啊，搭配得真係比較合適咯，睇上去比較養眼。呢度係其中一個廁所，乾濕分離。呢個大同小異嘅，花灑啊各方面乜都做好晒嘅。呢個係其中一間房，都望到山景喎。呢個係瓷磚通鋪嘅，佢啲瓷磚咧應該係75乘米半嘅。佢每一間房佢都有景，每一間房都幾大嘅。其中2間房有床啊，有衣櫃啊。呢個係全新裝修後未入住過嘅。OK， 我哋落嚟再睇下主人房。哇！主人房呢個位置設計得非常之好。入戶玄關位留咗個位置俾你擺嘢，打櫃又得。呢個廁所真係夠大啦。呢個細細嘅浴缸盤都幫你整好㗎啦。呢啲瓷磚都係整板上牆嘅，呢個顏色就比較襟邋遢啲。主人房個景都好靚。佢係圍繞住呢個別墅起嘅，呢個小區嗰啲9層。主人房啦，呢個1.8米嘅床，然之後衣櫃。依家佢做呢啲櫃都幾靚嘅，我睇下啲拖嘅啲櫃，質量都 OK。做好晒，都冇乜味㗎啦。OK，我哋再返大廳睇下，咁樣行出去。依家咧業主開價110幾萬嘅，就揸空調啦，仲有2個床、2個櫃，其他基本上都有㗎啦。冰箱啊、啲私人物品啊、啲洗衣機啊嗰啲，梗係自己買啦，係咪先？OK，今期到呢度。